Welcome to 學雞度，多謝收睇我哋湯圓爸媽的日本記錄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，我係湯圓爸。咁今日湯圓爸咧就準備同大家食呢一個燒蠔放題啊！嚟到我身後嘅呢一個壽都灣嘅蠔小屋啊！咁呢一個壽都灣嘅蠔小屋咧，距離札幌2個半鐘車。哇！今日特登要揸2個半鐘車入嚟呢一個壽都灣食蠔啊！究竟佢哋嘅蠔嘅質素、價錢如何？咁同埋究竟值唔值得大家要用2個半鐘時間過嚟呢一度嚟食蠔呢？咁今日湯圓爸就即刻同大家入去試一試啊！探個究竟。好，而家事不宜遲，即刻同大家出發啦 ！Let's go！記得訂閱我哋湯圓爸媽的日本記錄啊！撳埋欄鐘仔就萬無一失啦！仲要記得 follow 埋我哋 Instagram 同埋 Facebook 喎，會有好多日常同埋另類資訊擺上面噶。由湯圓爸媽主理嘅 Go to 學街道 Travel 正式上線啦！如果嚟到北海道旅遊有需要機場接送、包車或者訂製行程計劃等等嘅話呢，就可以上返我哋嘅網站 www.學街道 .com.hk 瀏覽詳情啦。哇，係咪好快手呢？啱啱我哋一坐低落完個任食 menu 之後呢，佢就即刻幫我哋倒晒啲蠔入嚟啦。咁頭先呢冇數過，我諗應該都有20-30隻㗎啦。哇，犀利！咁本身呢，我哋叫呢一個任食放題呢，佢就可以免費有個 drink bar 嘅，任飲汽水、咖啡。咁如果大家係單點嘅話呢，就要加300 yen 就可以有呢一個 drink bar 啦。啊！好大隻喎！肉厚多汁，正啊！因為咧，其實咧就得45分鐘嘅啫。咁啊，睇下湯圓爸究竟可以食到幾多隻啦！即刻跳機！啲蠔咧其實即係有大有細啦，但係都大隻嘅蠔都幾多下嘅喎。係啦 ，keep 住都係大嘅喎。同埋真係好新鮮啊！仲有個蠔飯咧係跟俾大家嘅。咁如果大家咧係叫呢個任食放題嘅燒蠔嘅話咧，咁啊呢個蠔飯咧就係免費嘅，試一試先。咁啊大家都知道啦，如果就咁拍蠔咧好齋噶嘛，咁啊有飯餸咧就爭好遠嘅。哇！啲蠔味好香喎。唔錯唔錯，繼續拍蠔先。
時間咧就啱啱經過咗15分鐘啦。我諗應該都食咗1/3啦。我望一望嗰個蠔殼個垃圾桶，應該都有15、16隻，開始有啲飽飽地嘅感覺。不過我都見你睇，其實清得第一水咧，都清得起碼清咗一半咁上下咯，我覺得。好，咁啊繼續努力，睇下可以食到幾多先。不過咧，佢度呢度啲蠔咧，我覺得都算係食極都冇咁快會覺得係厭嘅。咁我相信仲有半個鐘時間咧，我面前呢一堆咧應該都可以清得晒嘅。好，咁啊繼續食啦。咁呢一度咧，佢哋啲蠔啦，基本上就有檸檬汁啦、醬油啦，同埋呢個貨愛嚟都係醬油，不過呢個愛嚟點熟嘢嘅。咁呢3個咧就可以任用嘅。咁食到咧開始中後期咧，想即係改變下佢哋嘅味道咧，咁啊梗係唔少得 Tabasco 辣椒仔。我呢啲咁細支嘅，我真係第一次見。咁咧呢個辣椒仔咧就要收錢嘅，150yen一支，咁丁支咧，咁啊可以大家食完就唔使拎走啊，即刻用嚟，即用完即棄可以。好，即刻同大家點下啲 Tabasco 試試佢先。哇哦！咁咧，基本上咧，呢度啲職員咧，佢有時間咧都會盡量幫你開嘅。咁但係原則上咧，就係即係咧，就佢哋唔得閒嗰陣時咧，就要自己開啦。而家都開到好熟手啦，湯圓吧都。咁啊，最後10分鐘啦。咁啊，大家見到係得翻我面前嗰幾隻嘅啫，得翻6隻7隻啊。咁咧，我諗大部分人咧食一轉都夠皮啊。我估啦，我自己就真係一轉咧就上限㗎啦。咁佢哋都預得好好喎，我諗都係啱啱好，特登幫你整一轉嘅啫。咁佢都有士啤嘅，擺喺個盤嗰度，冇幫你整。咁啊，大家可以即係因應翻自己嗰個食量咧，就睇下叫唔叫佢幫你整多轉。我自己有一轉就夠啦。仲有最後5分鐘，啱啱好清埋最後一隻。哇！紀念性一下，真係成盤清晒㗎。頭先佢都有問我使唔使幫我烤多幾隻，我話唔使啦，夠皮，真係食一轉都夠。我記得咧以前咧好似係90分鐘啊，咁而家咧就減到得返45分鐘。不過啦，我自己個人啦，45分鐘都夠晒皮嘅真係。雖然可能係食得有少少趕啦，咁但係我覺得即係個份量係真係唔少，同埋咧佢啲蠔咧都真係幾肥美。好，食埋先。頭先咧啱啱湯圓媽咧就叫咗碗咧紫菜湯，咁佢就話好好飲，所以咧。咁佢哋有呢一個手信 corner 咧，我哋買翻個紫菜翻去，自己煲湯飲。哇！食到好飽啊！
哇，成盤頭先見到咁大盤嘅生蠔，唔係，應該係熟咗噶啦，熟蠔都俾我湯圓媽一個人食晒啊！冇錯，頭先湯圓媽咧係冇幫我手嘅，湯圓媽咧就係叫咗碗三文魚子飯，同埋叫咗個帶子仔，哇！咁佢都食得晒喎。咁湯圓媽咧就頭先嗰30幾定40隻啦，冇數過啦，我諗應該都接近40隻啦嘅蠔，加埋碗蠔飯，就喺40分鐘咧就可以食晒佢。哇！咁我覺得咧，如果以一個量嚟講咧，其實真係冇得輸。咁咧，我覺得啲蠔咧就唔可以話係超級新鮮啦，即係唔可以話即刻撈上嚟，隻都係好生猛嗰啲嚟嘅。咁咧，但係我覺得都係已經算係唔差噶啦。而且佢哋啲蠔咧，大部分都好大隻同好肥美。咁當然啦，中間又夾咗一啲細細隻嘅。咁咧，但係佢哋成鍋咁樣上嚟嗰陣時咧，咁其實我覺得咧有2/3啦到一半咧，其實都係中至大型嘅蠔嚟嘅。咁如果大家係諗住單點或者響呢一個任食嗰度揀嘅話咧，咁我估佢哋咧其實都係用翻同樣嘅相同嘅種類嘅蠔俾大家。咁所以如果大家係覺得未必食得晒放題喎，咁大家咧其實就可以選擇翻單點。如果單點嘅話咧，佢每一日咧佢因應蠔嗰個 size 咧，其實佢都會分配唔同嘅份量嘅。好似我哋今日咁啦，如果你係唔叫放題嘅話，係叫獨立嘅一盤蠔嘅話咧，佢就會俾7隻你。咁可能如果平時咧，可能啲蠔細隻啲咧，就會俾8、9隻或者10隻啦。咁如果啲蠔再大隻啲咧，就可能會係6隻咁樣。咁就要問翻咧職員嗰一日咧，佢哋嘅蠔，如果你哋單點咧，係會分配幾多隻俾大家嘅。咁如果大家係食放題嘅話，就唔使諗噶啦，一嚟就鏟一大堆俾大家，咁可以食個夠本。咁到最後啦，咁其實你問湯圓爸咧，值唔值得揸2個半鐘頭車過嚟去食呢一個蠔咧？咁我覺得都 OK 值得嘅。咁但係咧中間咧就要可能揾其他景點去攝下時間啦，例如就可能去魚市啦，或者係去呢一個二世古啦。咁呢2個地方咧，其實咧都係嚟呢一個壽都灣中間會經過嘅地方嚟嘅。咁如果大家話係我唔識揸車喎，或者唔自駕喎，咁又想嚟呢一度係想食佢哋嘅燒蠔放題嘅話咧，就要記得啦，佢哋呢個燒蠔放題咧係期間限定嘅，就係每年4月到6月為止嘅啫，咁只有3個月時間嘅咋。咁如果大家話係唔自駕又想過嚟食蠔嘅話，咁就可以考慮使用我哋呢一個 Go to Hokkaido Travel 嘅包車服務。除咗過嚟食蠔，仲可以叫湯圓爸幫大家 plan 行程嚟食蠔之前去魚市參觀釀酒廠啦，翻去嗰程又可以去小樽或者係二世古觀光，咁非常之正啊！咁除咗我哋有呢個新千歲機場嘅接送服務之外啦，其他嘅定制包車行程、1日遊行程、半日遊行程都可以幫到大家，咁非常之歡迎大家上翻我哋嘅網站www.hokkaido.com.hk 瀏覽詳情同埋聯絡翻我哋啊！咁今集嘅介紹就到此為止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呢條片嘅，希望大家俾個 like 支持我哋啊！如果對我哋嘅影片或者頻道有任何嘅意見，或者有想我哋介紹嘅地方嘅話，都非常之歡迎大家留言俾我哋噶。如果想睇更加多北海道同埋日本其他地區嘅旅遊資訊，咁就唔好唔記得訂閱翻我哋湯圓爸媽的日本記錄啦。Thank you，多謝晒大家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